想點啊？可唔可以中唔中意尋日俾你嘅生日禮物啊？哎呀，sorry，你企咁高做乜嘢咧？好似啊，哇，都望緊啲咩？有老鼠啊？定知蟻？你揀啲咩啊？先，你食個跳蚤，食個跳蚤。我癲咬，嚇！啱啱先俾佢咬完。哎呀，陰公，呢條陰公。應該冇得㗎啦，我覺得佢又啱啱佢就好啦。